哎呦，哇嚇死人添！呢、個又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卡拉 OK 版本。佢呢個喇叭咧，你有冇見到我哋個喇叭咧有咩特殊嘅地方啊？成隻喇叭得一個喇叭嘅啫，成隻箱好緊結嘅，係一個喇叭嘅啫。呢個喇叭咧，嗰個特殊嘅地方咧叫做同軸喇叭。佢嘅同軸喇叭嘅地方咧就係佢嘅高音、中音、低音喺同一條線發出。今日我哋個耳仔嘅話咧，因為我哋普通嘅傳統喇叭咧，佢有咩唔同嘅咧？傳統嘅喇叭咧就係有高音、低音，佢個兩個點咧，個發射點咧係有先有慢嘅。我哋呢個嘅話咧就係好特殊嘅地方咧，就係一個喇叭出，一個喇叭出嘅話咧，佢就係同軸喇叭嗰個高中低音同時傳到我哋個耳仔，即係叫做係非常之同步嘅嗰種效果。同埋仲有嘅喇叭嘅話咧，你有見到個喇叭嘅話咧，尺寸咧就好細嘅啫。你睇嗰個喇叭嘅話咧，只係23個 cm 個幅度，高度咧得幾多啊？得37個 cm。係，仲有我哋特緊嘅話咧，就呢個係愛麗絲，都係480×2嘅擴音機。仲有我哋呢個話咧，有 K888A 嘅呢個無線咪，係，同埋我哋個中國版嘅點唱機呢套成色呢個，仲有咪嘅顏色咧就可以選擇7個顏色啊，係，同埋我哋呢個擴音機咧嗰個特殊嘅地方咧就係你無論你而家係聽歌唱歌，或者你係個電視機諗住睇電視機嘅話咧，嗰個諗住睇電視機。ARC 睇電影要播過嚟，咁我哋呢個擴音機咧，依然嚟講咧有呢個光纖功能、ARC 功能、紅白線輸入功能，佢都全部可以輸入搞掂晒㗎啦。佢嘅成色嘅話咧，因為我哋點解呢套嘢咧，本身我哋喺前2年嚟講，我哋呢套嘢成套賣緊咯喎，超過1萬蚊嘅。咁而家嘅話咧，因為我哋舊年咧有好多明星過嚟啊嘛，佢特別中意我哋嘅呢套嘅產品。我哋呢個產品咧有2個顏色，黑色、白色。無線咪咧就可以揀7隻顏色任揀，可以揀成鴛鴦顏色都可以嘅。係你喺手機上邊嘅話咧，可能顯示出嚟嘅效果咧就冇咁明顯。不過我都建議啲試下效果睇啦。你可以聽到個效果，個效果出嚟嘅話咧就係非常之清晰嘅一種嗰種效果嚟嘅，係。路哪怕是天氣漫長路，個效果我咧出嚟嘅話咧係非常之清晰嘅。所以呢套嘢嘅特價嘅話咧，我哋可以俾到粉絲們嘅特價嘅話咧就係幾多錢啊？只需要6999，香港、中國嘅台灣、澳門免費包郵，包括內地就唔使講咗啦咁就。呢套嘢大個嘅話咧，可以幾多面積可以用到啊？400尺嘅地方，即係國內嘅話計做咗40平方啦。咁就呢套嘢唱卡拉 OK 就好爽嘅，係。咁中意嘅話咧，就大家過嚟試一試先。如果係唔得閒過嚟，我下次咧可以將佢個唱歌嘅 video 錄長啲俾大家。大家嘅話咧可以盡情到享受到我哋HiFi喇叭嘅魅力。唱卡拉 OK 同軸喇叭同第二音響不同嘅地方，大家最主要嚟講咧，關注陳雄，可以得到更多嘅音響信息啦。OK，唔該晒，好，拜拜。